情緒不安，請各位聽眾自行選擇。唔係要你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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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係要你驚，唔係要你驚，係要你聽。星空奇談。歡迎收聽，我哋今日係4月23號嘅星空奇談。咁啊，時間呢喺直播室呢度呢都係11點幾啦，啊，大家明噶啦。咁啊，今日呢一樣有小英啦，有早啦，仲有所羅門王。多謝你哋兩位。但係今日呢係所羅門王帶俾大家一個驚喜嘅，呢個亦都係佢嘅強項。你自己講啦。冇錯啦，小英呢係咁喺度講，我係編劇做咗好多集噶啦。咁呢，我覺得應該寫翻套劇呢，就俾小英做主角噶。咁喺今日呢，就可以嚇下大家嘅。所以呢，我覺得呢，小英嘅演出首先呢係非常之好噶。真係一流。我唔會打人嘅，唔使驚。你講到我好想聽啊，我未聽。好嗱，咁我哋嚟咯噃，大家又欣賞下所羅門王今日嘅呢一個劇作，個名叫咩啊？呢個叫做夢啊。我係一個小說作家，為咗趕稿，我經常都要深夜孤軍作戰。雖然我嘅作品都係一啲血淋淋嘅恐怖題材，但係當面對不可預知嘅恐懼，我同其他人一樣，都會不知所措。怪事發生嗰晚，我又喺度趕緊稿，趕緊一份同夢境有關嘅小說。寫到好攰啊，所以就行去窗邊嗰度唞下氣啦。租嚟寫作嘅呢一間屋喺 Highway 隔籬嘅。其實我啲故事都唔單止一次用出租屋嚟到作為事發地點噶啦。諗到呢一度，我突然之間打咗個冷震。望見昏黃嘅街燈下邊，我見到一個人影，雙眼係望住我嘅。一定係因為我間房燈光火猛，所以佢先咁夠膽望上嚟嘅啫。我即刻走去熄晒啲燈，仲熄埋個電腦，肯定唔會俾到出邊嘅人睇到我屋企有光。跟住我再去走去窗邊嗰度裝下。好失望啊！佢唔見咗咯，就好似根本從來都冇存在過一樣。我雖然專寫恐怖小說，但係我個膽其實好細嘅啫。不過我同時亦都擁有一顆強烈嘅好奇心。我好想知道，頭先我見到燈光下邊嘅人影係真嘅，定係我嘅錯覺呢？所以我行咗出街睇。喺幽暗嘅燈光下面，我就好似一隻午夜幽靈咁，遊蕩喺死寂嘅街道入邊。我嘆咗口氣，同自己講，可能真係錯覺咯。咦？點解有咁沉重嘅嘆氣聲嘅？
我全身嘅毛孔都收縮晒，唔通有第二個人喺度，而且好似好近我添。我好自然咁即刻跑翻入屋，除咗我自己嘅腳步聲，我後邊仲聽到有更大嘅腳步聲跟住我。我一擰轉頭就睇到一塊好似白紙一樣咁嘅面，仲有一支雷球棒。我轉身想走，但係個後腦突然之間，哎呀！我醒翻嗰陣，瞓喺屋企出面嘅地下。我摸下個後腦，奇啦！我明明俾支雷球棍打中噶，點解冇事嘅？翻入屋之後，我搵勻晒每間房，肯定冇人匿埋，亦都冇唔見嘢。我見到我本筆記簿同埋開着咗個電腦，我突然之間就諗起，尋晚我為咗要準時交稿，大傷腦筋。諗下，可能就係咁瞓着咗啦。咁即係話，尋晚即係發夢啦。我冇俾人追，又冇俾人打，所以咪冇事咯。我之所以會瞓喺屋企出面地下，可能係我夢遊啫。好啦，我哋只係咧講咗 part one 啫，呢個故事咧會係成個鐘頭都有嘅。咁啊嗱，當然啦，我係負責錄嗰個，我梗係知道個故事搞咩啦。喺我右手邊呢一度咧就有個所羅門王，佢啊更加知啦，因為成壇嘢佢搞出嚟嘅。係啊，OK 好啦，右邊呢個就搞笑啦。阿祖你未聽過噶各位，其實今日呢套劇好似聽緊呢一個導演嗰啲咧，有啲戲咧咪有叫director commentary 咁樣嗰啲嘅，導演會隔籬解話嘅。OK， 呢一位問題兒童，你有啲乜嘢感想先去到呢一度？我暫時嚟講，我只係覺得佢個故事有少少似夢遊，有少少似呢個靈異偵緝檔案嘅電台版咁樣。但係點會靈異咧？如果佢只係夢遊，刑事偵緝檔案定係刑事偵緝檔案？刑事，但係而家未有事，所以唔係刑事喎。係冇事偵緝檔案。佢而家即係有一個作家，佢可能係寫稿寫到傻咗，跟住佢自己又加上有夢遊嘅呢個病症，所以咧就自己咧就妄想夜晚黑行到出去瞓咗喺地下，跟住第二日瞓醒諗住自己俾人哋剝濕咗個頭，但係又冇事喎。唔係，因為點解我覺得似刑事偵緝檔案？因為你講到佢跑翻去啊嘛，但係佢擰住面就見到一塊白色嘅面，一個女球棍一嘢打落去。係啊，但係你點知佢真係見到啫？你嗰啲情節咧寫到好似啲警匪嗰啲一跑緊時候咧，擰住嗱白一聲個女球棍就搏暈咗你咁樣，你咁講真，呢啲係既定嘅事實嚟嘅啫。你當你俾人你覺得你自己嘅生命有到威脅嘅時候，你梗係會擰轉頭走噶啦。點解會諗到用一個寫恐怖小說嘅作家，同埋點解一定要女人啫？各位，我其實好懶嘅，我唔係好想錄嘅，即係我唔係話你嘅劇本唔好啊，係因為要好入戲啦。我做戲唔係咁叻嘅啫，同埋呢一套戲咧，大部分我都係我錄，又冇把男聲幫下我，至多都係得你哋幾句對白。咁點解一定要係女作家啫？唔係我覺得幾好喎。你把聲似作家嘛，小英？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寫老作家我寫緊啲老作嘅作家。我寫緊啲內容嘅時候，其實我一路寫嘅時候，我諗緊我應該用啲咩方法去寫佢啲獨白咧？我其實一路寫嘅時候，一路諗住你平時做呢個星屋奇談嘅時候，你講嘢嗰啲口吻咧。跟住我係將佢擺落去嘅，所以咧你發覺當你一講嘅時候咧，我其實係當人哋錄嘅時候咧，我係有時走咗先嘅，所以你其實喺我冇導演嘅情況之下，你自己錄出嚟嘅，所以冇錯。基本上我喺剪輯佢同埋錄音嘅時候咧，導演收貨嘅。我有冇機會競逐呢個最佳咪後女主角咧？基本上嚟講嘅話咧，如果暫時你得係唯一一個參賽者咧，你係攞硬嘅。好，多謝各位，多謝各位嘅，我以後會繼續努力嘅，多謝吓。你要喊嘅要，你要多謝。你知我咩笑？我喊唔出。好啦，嗱，我哋休息一陣間，一陣間翻嚟咧，我哋嚟第二 part 咯。係咪夢遊咁簡單咧？聽落去你就知啦。
又冇晒靈感，於是我就一早上床瞓，而我又發夢啦。喺夢入邊，哇，好殘眼啊，而且後腦好痛添啊！突然之間，我見到嗰個塊面好似紙咁白嘅男人企喺我前面。喂，你係邊個啊？我咪白夜咯。呢個男人化咁濃嘅妝嘅，成個女人咁，講嘢仲陰陽怪氣。哎呀，聽到人心都寒埋啊！白夜係我嘅筆名嚟噶，你做乜嘢？亂噏，我似係白夜。我俾咗咁多建議你調翻轉頭冒充我，仲一而再而三咁寫啲唔夠血腥嘅垃圾小說嚟影衰我。我記得冇耐之前，一個自稱叫做貼身超級 fans 嘅讀者喺網上面話睇晒我所有嘅小說，當時我就冇理佢，但係佢提供咗好多恐怖小說嘅題材，內容好血腥又露骨。不過其實佢有啲橋係唔錯嘅，我都有借用過少少佢啲橋㗎。你就係嗰個貼身超級 fans 啊！我都話我係白夜咯，你信唔信我打你啊？冇啊！我俾自己嘅慘叫聲嚇醒咗，白面人唔見咗，我自己就一碌木咁坐喺客廳嘅中間嗰度。我又夢遊啦，仲發咗個咁得人驚嘅夢，就好似連續劇咁，一集接一集。尋晚就係前晚嘅延續。我知道咁嘅夢絕對唔係偶然嘅，唔通有人暗中搞鬼？我喺小說裏面曾經寫過，有呢一種入夢能力嘅人，佢哋係可以控制人嘅夢境嘅。如果係真嘅話，我就太危險啦。為咗阻止有人偷偷入我屋企控制我嘅夢境，我索性連門鎖都換埋。編輯又催稿，但係我點都集中唔到精神，只係夢啫。我不停咁安慰自己，合埋眼，合埋眼，唔好咁緊張。我希望可以舒緩到我緊張嘅心情。好啦，大家聽到呢度啦，咁呢就仲會唔會認為係呢一個夢遊咁簡單呢？嗱，我哋聽聽我哋阿祖第一次聽嘅，你有咩感想？嗱，我當然覺得好緊湊、好緊張，但係題外少少啦，我好欣賞佢嗰班女人聲咧，因為好熟悉啊，好。你覺得係女人咩？吓？我覺得似似咩？人妖啊，即係嗰啲可能。總之一個嘗試扮女人嘅男人，冇錯。我講你好犀利啊，手龍。咁厲害啊你！呢個其實寫呢個角色嗰陣時，咪諗住俾自己，你中意嘅，其實係嘛？唔係，其實我係想搵人演嘅，不過冇人肯接啫。OK。咁但係迫在眉睫，要交貨啦，咁唯有減粗嚟啦。OK。你令我聯想到起一個人，你頭先扮女人嘅時候。邊個？吳孟達咯，吳孟達以前都有扮女人嘅。吳孟達我淨係記得3歲。真係遺臭萬年。你話你 OK？喂，而家再上身扮兩句嚟聽下。扮嘢，扮唔到啦。要入為咗呢件事幾乎加變噶咯，冇錯。嗱，大家要 follow 翻個劇情。而家咧，我哋已經由係以為自己係要夢遊，已經去到下一個 step 就係咩啊？佢依然都係以為自己夢遊，佢唔係以為有人入屋會控制夢境咩？唔係，佢其實佢而家懷疑緊，除咗夢遊之外，可能仲有一啲背後嘅陰謀喺度醖釀緊，但係佢冇任何嘅實質證據可以支持佢呢一個假設嘅。就 OK 嗱，咁啊各位，你又聽一聽，繼續聽咯。究竟阿白夜呢一位作家，佢所經歷嘅係咪夢遊，或者係咪真係有人入咗佢屋企去控制佢個夢境？定係仲會有另一種嘅下文呢？咁我哋聽一睇我哋嘅導演係點樣寫落去吓。哎呀，我個頭又
你令我好失望啊！連啲少少嘅痛都受唔到。你點解要咁對我啫？我話你知啊，我啲恐怖小說嘅內容唔係憑空捏造出嚟噶，嗰啲咁細緻嘅描寫都係我親身嘅體驗嚟噶。你睇我手臂，哇！我哋咁多傷痕嘅。呢笪係用棍打嘅，呢幾個就係用銳吉嘅。上臂呢度少咗忽肉係用刀割噶，你知嘛？只要有親身嘅體驗，寫出嚟嘅恐怖小說先至係最精彩嘅。好，我認，你只係白夜，我求你放咗我啦。你幫我做啲嘢，我就放咗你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喂，你攞把刀想點啊？你唔好亂嚟喎！我話過係靠親身嘅體驗去寫稿，但係我見慣晒啲血腥場面，有啲麻木。你就唔同啦，你未見過。我呢度有堆動物，我用唔同嘅方法去對付佢哋。你同我睇清楚，跟住將個感受話俾我知。我合埋對眼，用我嘅尖叫遮蓋住呢一班動物嘅慘叫聲。擘大啲對眼啊！你呢個冇膽鬼！你知我花咗幾多心機先捉到咁多實驗品噶？講完，佢就一巴打落我度，啲血腥味搞到我嘔到不停。就喺嗰一刻，我醒翻啦。雙手不停係咁震，呢個夢太恐怖啦，亦都太離奇啦，就好似冇剪接過嘅電視劇一樣。我成晚都唔敢瞓，眼光光嘅同時，我亦好大膽咁做咗一個假設。前晚唔係發夢，佢的確係企喺路燈下面引我出去，然後襲擊我。之後嗰幾晚，佢極有可能喺我啲飲食嗰度做咗手腳。等我瞓着咗之後，就入我屋企，將我綁喺凳度，再整翻醒我。喺我面前做埋啲變態嘢，到差唔多咁上下，又整暈我，跟住收拾殘局，鬆開我，不留半點痕跡咁離開，等我以為係發夢。為咗證明呢一個假設，我好仔細咁搜勻屋企每一個角落，結果真係俾我喺牆角揾到少少血跡，一定係佢清場嗰陣留低嘅。但係有一點我唔明白，我個後腦受咗傷噶，點解一啲傷痕都冇嘅？一走了之噶，但係作為一個恐怖小說家，對未知嘅嘢，我有住一份強烈嘅好奇心。最後我都係決定留低，不過以防萬一，我將呢3晚嘅夢境都寫低咗，標題係夢魔。我好仔細咁將每一樣嘢都描述得好逼真，如果警方睇到，一定可以畫出呢一個人嘅樣，
我仲將佢可能係貼身超級 fans 呢個有關資料同埋呢個推測都寫埋落去。到咗夜晚，我將好多家私雜物堆晒去頂住道門，保證冇人可以喺大門入到嚟。我仲裝咗個攝影鏡頭喺個廳度，然後我就膽戰心驚咁等待下一個夢境嘅來臨。我雖然唔知道呢個夢境嘅結局會係點，但係只要我仲安然無恙咁喺度，呢段夢境嘅記錄就可以成為一篇爆紅嘅恐怖小說啦。但係我細估唔到，原來夢境嘅大結局係咁震撼噶。今次喺夢裏面，佢冇愛理我，只係喺度收拾緊上一集嘅殘局。我唔明啦，佢到底係點入嚟嘅呢？門口所有嘢都原封不動，好明顯佢唔係人。知道呢一點之後，我其實好想走啊，但係好奇心又促使我想知道佢究竟想點呢？收拾完之後，今次白面人坐立不安，佢突然變得好煩躁。佢話我之前講嘅全部都唔係真實嘅感受，跟住就不停喺客廳度行嚟行去。忽然之間，佢停咗落嚟，轉個頭望實我，露出一個好詭異嘅笑容。咁樣的確唔夠恐怖，我諗到個更加具震撼性嘅體驗，對我寫作有好大嘅幫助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啊？得，乜都得。佢將我由張凳度解咗落嚟，跟手仲將我綁喺客廳嘅茶几上面，跟住我就有一股好不祥嘅感覺。你想點啊？我試過攞自己個身嚟做實驗，又試過用動物，唯獨係未試過用其他人嘅身體。喂，唔好啊！求下你啊！喂，我醒啦！我係咪死咗啊？哇！喂，身上冇聲嘅，好在我冇事。真係奇怪啦，門就鎖住嘅，啲家私又原封不動。既然冇人入過嚟，咁就只係得一個解釋啫，就係我因為寫稿搞到日思夜想，先至會發埋啲咁嘅夢。我現實入邊冇辦法諗得出嚟嘅故事情節，竟然俾我喺夢入邊度發到出嚟。我將夢境如實記錄落嚟，寫到最後生死存亡嗰一刻，其實我個心都仲好驚㗎。寫完之後，我真係如釋重負啦。突然我醒起，咦？尋晚我個攝錄機應該拍到啲嘢㗎噃，我就想睇下自己點樣係去夢遊去個茶几嗰度，但係喺個片段入邊根本就見唔到我自己。我只係見到個白面人，佢不停對住個鏡頭喺度冷笑。我全身嘅毛管都豎起晒，原來一切都唔係夢境嚟噶，佢係真噶，佢可以隨意入到我間房，可以任意摧殘我，但係又可以令我馬上復原，仲留低嘲笑我嘅影像，就好似話俾我知，我係一個隨時都可以被搓圓撳扁嘅泥公仔。
好啦，大家追到呢度 get 到幾多？阿祖你 get 到幾多？我暫好唔 OK？ OK， 我暫時覺得好正個故事嘅就係佢好多變化。佢開頭以為自己撞鬼，但係又唔係嘅。但係後尾咧之後佢最精彩就係攞個攝錄機拍低咗自己啦。佢開頭因為開頭阿所羅門頭先咪喺度講咗兩句咁樣，佢會以為嗰個人係唔存在，自己係存在，點知拍出嚟嘅係完全相反，拍出嚟嘅係嗰個人係真實存在，但反而自己係唔存在嘅咯。我諗佢未去到存在與唔存在，因為其實如果你睇翻成個 flow 咧，佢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只係好單純咁樣認為佢自己夢遊，跟住佢開始用陰謀論去覺得呢一個其實係一個識得有入夢能力，或者係識得催眠，或者係識得用藥物去控制佢嘅，即係始終都係個真人啦。stalker 係啦，咁之後又有證據推翻咗佢冇理，佢唔係一個真人，佢應該係唔存在，佢又相信未必，可能我自己只係胡思亂想，但係忽然間佢又有理由相信佢可能唔係人，可能係一隻鬼，但係之後佢又最後好似你頭先講，佢擺咗個攝錄機之後，佢所見到嘅係一個實實在在嘅一個白面人，但係佢見唔到自己喎，係咯，佢根本喺呢一刻咧，佢見唔到自己已經唔。佢已經覺得唔奇怪㗎，因為佢到最後佢都冇辦法可以解釋到就係、如果我真係俾佢揼咗，揾個錘仔剝咗，點解我冇傷痕呢？點解我俾插咗之後，我第二日瞓醒我又冇傷痕呢？所以佢最後喺頭先嗰 part 最後嗰一句呢，佢就講其實佢對住個鏡頭冷笑，就好似對佢落咗一個宣戰嘅一個 statement， 就係話你其實係我隨時可以嚟將你搓完撳扁嘅泥公仔。即係我覺得成個故事去到呢一度呢，同有好多人遇到不能解釋嘅事情呢，嗰個思想嗰個步驟係好似嘅。首先你會揾到，你唔會咁快第一時間就話佢係鬼先，梗係揾啲係實質科學化可以解釋嘅嘢。然之後就開始諗下會唔會係賊呢？會唔會入屋，或者係嗰個人有超能力？跟住冇辦法嘅時候，你先至會用第啲嘢咯。咦，可能佢真係鬼嚟嘅喎。即係同係一樣好人性化嘅去揣測一件事推理個步驟嚟嘅嚇。呢個導演真係寫得幾好啊！你識㗎？我識㗎。你識㗎？幾好啊！呢個攞最佳導演啊！好朋友嘅呢個。但我又攞最佳女主角，佢攞最佳導演幾正。好，我哋繼續落去，究竟嗰個故事係會點嘅咧？就快接近尾聲㗎啦，各位。喂，老編啊，我係白夜啊 ，sorry 啊，冇覆你電話。喂，呢間屋真係好唔妥啊，但係我仲未知道個結局係點，應該係仲有一個完美嘅結局嘅。你俾多一日時間我，好唔好？白夜，你唔係白夜，我唔得閒同你玩啊！你好話俾我知你係邊個咯？點解用佢個電話打嚟噶？唔係我報警噶？喂！遲咗交稿啫，使唔使咁啊？夢境就好似玫瑰花一樣，你又想欣賞佢，又怕俾佢吉到。當晚我又入咗夢啦，佢攞住刀喺我身上係咁吉，但係我一啲都唔痛㗎噃。因為按照當時嘅情況，我應該已經死咗啦。跟住佢將我條屍放咗入去雪櫃，睇住佢清理完現場之後，我醒翻啦，又係安然無恙咁瞓喺茶几上邊。終於我都將最後一篇稿寫完啦，好滿意咁熄咗部電腦，亦都安排咗晏啲就搬走。但係我就喺度諗，我應唔應該多謝呢一個製造咁多恐怖夢境俾我嘅白面鬼呢？其實諗落鬼魂作祟，好多時都係有事要託夢俾人，唔通諗到呢度，我隻眼就不其然望住喺客廳角落嘅雪櫃。自從我搬咗入嚟，我都未開過個雪櫃。我一步一步咁行過去，然後將個雪櫃門打開。雖然
我已經有晒心理準備。但係當我親眼見到凍到僵晒嘅呢一條女屍嗰陣，我都差啲暈低噶。原來佢真係利用我去重演呢個女人被殺嘅經過。誒，咪住，唔理真兇係邊個都好啊，喺咁嘅環境之下，我實會被認為係嫌疑犯噶喎。搵鬼信我搬咗入嚟咁耐，都未打開嗰個雪櫃，唔知入邊有條屍咩？哎呀，搞清楚條屍嘅身份先。於是我戰戰兢兢咁抹走佢面上面嘅雪霜。哇，呢個咪我嚟嘅？好啦，編劇解釋下，而家開始緊湊咯噃，差唔多到結尾，佢而家就變得自己係死咗，變咗自己係鬼咯。嗱，咁喺廣告之前嗰 part 咧，去到最後咧，就忽然之間發現咗咧喺雪櫃裏邊嗰個佢夢見嘅女屍，原來係佢自己嚟嘅。咁亦即係話佢之前一路佢用各種唔同嘅邏輯推論，用常理靈異都解釋唔到，就係點解佢受完傷之後係冇事嘅咧？而家就解釋咗啦。佢又多咗一個新嘅理論出現啦，就係如果佢係死咗嘅話，咁好多嘢就順理成章啦。所以而家跟住再睇埋最後呢兩 part，我哋入直路啦。好，阿祖 get 到嘛？喺度追到嘛？get 到，但係我想聽埋落去先。會唔會係咁簡單呢？各位坐喺我隔離呢個人係古畫嘅，究竟佢寫呢個結局係點嘅咧？而家開始入直路啦，各位。我諗翻呢幾日嘅夢境，終於明白啦。原來死咗嗰個係我，仲係俾嗰個白面人殺死嘅添。夢境其實係事實，而我嘅魂魄就停留咗喺呢一間屋入邊。我好迷茫咁坐咗喺地下，都唔知過咗幾耐，我終於諗通咗啦。作為一隻鬼，我可能咩都做唔到，但睇起上嚟，我至少可以操控到部電腦。於是我就憑我記憶入邊白面人嘅體型同埋樣貌，喺網上面揾佢嘅資料。佢原來係有嚴重嘅自虐狂同精神分裂症噶。我馬上就打電話去報警，但係得我自己一個人喺度自言自語，好似話人係聽唔到鬼講嘢㗎喎。過咗唔夠半個鐘，無端端有警察破門而入喎，後面仲跟住個中年大嬸。我諗佢哋係睇唔到我㗎，好快咁佢哋就打開咗個雪櫃，揾到條屍體啦，亦都睇到我喺電腦上面留低嘅證據。但係最令我意外嘅係個中年大嬸竟然睇到我喎，仲係咁仔啊阿仔啊咁叫我。睇嚟呢位阿嬸梗係憶子成狂啦，見到人都認係仔。警察將條屍體處理好，攞走晒啲筆記同電腦之後，竟然佢哋又睇到我咯。突然之間同我戴上咗手銬，佢哋仲話我喺呢一間屋度係最大嘅嫌疑犯，而嗰個中年大嬸就係咁喺啲警察前面喊苦喊忽，又叫佢哋放過我啊，咁樣真係荒謬。啲警察都咁無能，明知我係受害者，仲同個鬼魂上手銬。我被帶到去一間好大嘅房，入邊有個着住西裝嘅男人。你到底係邊個？知唔知道係邊個殺白夜噶？我老實同你講啊，我就係白夜，係一個自稱叫做貼身超級 fans 嘅讀者殺死我噶。
佢對我寫作上面嘅風格好唔滿意，佢係一個過分狂熱嘅讀者嚟㗎。唔該晒。探長，我冇嘢問啦。相信 subject 有嚴重嘅精神分裂，佢殺死咗真正嘅白夜之後，應該將自己當成咗係佢。我冇留喺差館，亦都冇重獲自由。佢哋將我送咗去精神病院。我好嬲啲警察，竟然放過咗個殺人犯唔拉，反而將個受害人送入精神病院。我趁住醫生唔為意，我走咗上去天台，我要以死要挾啲傳媒嚟報道，我要啲警察還我公道。好啦，各位嚟到呢一度，差唔多知道係結局啦。阿祖，你會覺得個結局會係點啊？其實我開始偏向，其實佢唔係撞鬼嘅。係，其實我開始偏向佢係真係嗰個男人真係傻傻地嘅，真係。嗱，我唔知阿編劇個心係點樣諗嘅。我覺得鬼上身同精神分裂係只係一線之差，我真係唔知。但係一般嚟講，以醫學嘅角度咧，佢哋係唔會假設佢係鬼上身嘅。所以頭先嗰一位西裝友咧。佢亦都係假設緊佢係呢個精神分裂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女主角喺呢一刻佢嘅心理狀態咧，佢係已經開始有少少一時佢覺得佢自己係一個鬼魂，但係佢就會覺得點解呢班警察會幫個鬼魂上手扣嘅咧？係咯，唔合理喎，唔合理嘅。但係佢又 play along，跟住又去到一個問話室嘅時候，佢又同個西裝友又好似有對話咁。其實喺呢一刻咧，呢個女主角，我覺得其實佢嗰個思維咧已經係開始亂㗎啦，兩邊跳嚟跳去嘅。佢又承認自己係一個實體，但係佢亦都知道佢自己佢又覺得自己好似鬼上身，又覺得自己好似係鬼嚟嘅。咁我哋又睇下啦。嗱，而家上到天台啦，究竟喺天台發生過乜嘢嘅大結局咧？聽住咯。嗰個中年阿嬸又喺樓下喊苦喊忽啦。佢做咩係都要人哋認為我係佢嘅仔啫？唔通佢想俾佢真正嗰個仔甩身？我唔係你嘅仔啊，我係女人嚟噶，我大不了除衫俾你，驗明正身。你哋睇，我明明就係女。呆咗嗰個竟然係我，點解我手臂上面有咁多傷痕嘅？哇，點解我少咗忽肉嘅？呢個唔係我嘅身體嚟噶。我明啦，我死咗，我嘅鬼魂就佔據咗呢一個身體，所以人人都以為我係佢，認為我有精神病，認為我係兇手。唔得噶，我點可以留喺呢個咁污糟邋遢嘅身體裏面噶？我要擺脫佢，我要殺死我嘅兇手，付出代價。我合埋雙眼，跳咗落去，大聲咁嗌：我係白夜啊！好啦，希望各位咧喜歡我哋製作嘅呢一個廣播劇吓，亦都好多謝我隔籬呢位所羅門王佢嘅精心嘅編劇嘅安排。其實成個靈感係點樣？其實呢個故事咧，我係有一次偶然咧就睇咗一個原創嘅一個小說，咁啊俾咗一個靈感我寫呢一個劇，咁咧我用咗大部分佢嘅元素，再加上一啲將佢變成廣播劇先至可以演繹到出嚟嘅一啲改變，咁就有呢一套劇嘅誕生啦。OK， 阿祖啊，聽到呢度，其實你認為白夜佢係精神分裂啦，定係真係鬼上身？我聽埋個尾之後，我完全覺得白夜係精神分裂，尤其係本身白夜嗰個 fan 嗰個瘋狂 fans 啊，應該係佢嚟嘅，直情就係佢，我覺得。嗱，各位，究竟我始終都係覺得我就算做咗嗰套戲啊，錄咗咁耐啊，我都係覺得到最後尾係鬼上身啦，定係真係精神分裂咧？
係真係好難界定。其實我諗導演都係想咁樣講嘅啫，係咪？冇錯啦，呢一個其實係一個所謂嘅 open ending，咁就俾大家自己去辯論一下，究竟你覺得白夜係精神分裂呢，定係鬼上身去報仇呢？希望各位喜歡今日嘅廣播劇，係啊，亦都多謝晒今晚多謝同我哋一齊主持節目嘅阿祖啦，仲有所羅門王啦。至於上個禮拜嘅答案呢，下個星期我翻嚟嗰時先講啦。又賣多個關子。冇錯，唔係點引到你哋你聽轉咗行咩，小英？你走去賣紙啊？唔係我講1001夜講古仔都係咁嘅啫嘛。每一次講到重點嘅時候，我哋就話下一次再講啦。當然就係咁啦，係咪？好，咁啊，多謝各位聽眾嘅收聽，拜拜。拜拜。